Hello， 各位 BeautyExchange.com 嘅朋友，你哋好啊！今個禮拜咧，我會講下一啲補妝嘅技巧㗎。其實我同大家一樣啦，出街嘅時候，尤其當對方係男仔咧，我就會好唔想俾佢睇到我補妝個樣㗎啦。咁但係要帶啲咩化妝品出街咧，先至可以匿埋喺洗手間嗰度極速補完個妝就行翻出去咧？今個禮拜我就會示範下啦。其實咧，一般情況底下咧，我都唔係咁 suggest 大家用面油紙嘅，因為面油紙咧會越吸越多油嘅。但係如果你真係好多油，而你係想咧快啲可以印晒啲油，補完個妝出翻去嘅話咧，我就會 suggest 大家用 Pankow House 呢隻面油紙。雖然我已經甩咗個面啦，佢係唔係藍色嗰隻，係呢一隻嚟嘅。因為我覺得咧佢就比較冇其他面油紙咁樣咧，吸完之後咧會成個樣乾晒，咁所以咧我都係 keep 住用買呢一隻面油紙嘅，而且唔係好貴啦，咁所以咧我每次咧一買都會買3包。咁印面油嘅時候咧，記得就輕輕印啲你覺得令晒反光嗰啲位咧就 OK 嘅啦。之後咧，我就會用支 spray 啦。咁我而家用緊呢個係 Evian 呢支 spray。其實你用好多唔同嘅牌子都可以，只要係細細支方便攜帶就 OK 嘅啦。咁 spray 完之後咧，我通常就會攞張 tissue 印翻乾佢，就千祈唔好有得啲 spray 咧留喺塊面上邊太耐濕立立咁樣，因為咧佢蒸發嘅時候就會連埋你皮膚上面嘅水分咧都蒸發埋，你只會咧噴完更加乾嘅啫。跟住咧個妝有咩錯漏咧？呢個時候咧就好改啦。咁我除咗頭先一開始噴咗 spray 啦，用咗面油紙之外咧，咁我會帶出嚟補妝嘅工具咧，仲有通常有啲 sample 咧係啲護膚品，我就會揀啲即係清爽啲嘅乳液類啦，同埋棉花棒我都會帶定幾支喺個化妝袋度嘅。咁咧，如果呢啲時候你嘅 mascara 或者眼線甩咗咧，咁我就會用棉花棒啦，點少少cream 或者 lotion 都可以。咁邊啲位置你覺得有問題嘅咧，就抹走咗佢先。譬如甩咗嗰啲 mascara 咧，你就用棉花棒抹走咗，因為你就咁乾抹或者你濕水抹咧，其實都抹唔甩嘅，只會係抹甩咗好多粉，但係咧嗰個甩咗嘅 mascara 都唔會甩嘅。咁抹咗之後咧，如果你有袋住遮瑕膏嘅話咧，咁我哋就可以開始搽翻啲 concealer 啦。咁頭先隻眼呢一度啦，就係補咗嘅位置啦。咁我都輕輕補翻，抹咗啲 concealer 嘅地方。其實啲妝去到咁上下咧，可能啲 concealer 都已經退走咗一啲，或者係移咗位啦。咁所以無論個眼妝有冇啲 mascara 或者 eyeliner 甩咗咧，都其實應該補一補嘅。同埋即係容易出油嘅地方，譬如鼻翼啊，即係 T 字位咧，我都會喺噴完 spray 之後補翻少少 concealer。啱啱上完 concealer 嘅位置，譬如係under eye 或者係鼻翼咧，我多數就唔會攞個大粉掃咧上翻碎粉嘅。咁由於又係方便攜帶嘅關係啦，咁我多數咧都係用個 2way Cake 嚟補嘅啫。咁呢啲位置因為啱啱上翻 concealer 嘅關係咧，就仲係好濕嘅，所以我就會用個 blending brush 去上翻啲碎粉啦。因為我驚用個大掃或者帶個大粉撲嘅話咧，會令到，因為我哋隻眼化咗妝㗎啦嘛，已經下眼睫毛都搽咗睫毛液，咁所以咧我就唔想用太大嘅掃咧，會令到有啲粉停留咗喺個眼睫毛上邊啦。咁個鼻都係一樣啦，如果你補咗 concealer 嘅話，之後咧就可以用翻個大啲嘅掃嚟補翻啲碎粉啦。咁大補碎粉咧，而家就要小心啲啦，就同我哋啱啱化妝嘅時候唔同，因為我哋已經畫咗眉、搽咗 mascara，咁
我就唔會太大力去掃或者太粗暴去補翻嘅，只會輕輕掃翻。一來就係其實我哋本身化妝嘅話呢，塊面已經好多粉，搽太多呢就會好浮。二來就係我唔想有啲粉跌咗落眼眉或者係眼睫毛上邊呢，咁樣就會好似有一層雪喺上面咁啦。跟住可以補翻胭脂啦，但係其實補胭脂都係同頭先補水粉一樣呢，以輕手為原則啦。咁我有時就會喺隻手上邊呢掃下先，跟住先至輕輕補翻胭脂。因為一開始嘅時候我哋已經搽咗胭脂，其實可能如果再搽多一層好深嘅話呢，就紅得滯，自己都睇唔到啊。所以我只會係輕輕補翻少少胭脂嘅啫。咁跟住呢，就要搽翻唇膏啦，因為有時我哋食完飯或者睇完戲呢，啲唇膏就已經冇晒啦。咁記得就補翻潤唇膏先，因為呢，我多數都唔捨得就咁將啲有色嘅唇膏搽落個嘴度㗎，我覺得會令到個唇色第時變得好深，所以我都一定會搽翻冇色嘅潤唇膏先，之後先至補唇膏啦。咁由於以快為原則嘅關係呢，我都唔會用唇筆㗎，多數補妝我都係就咁搽，但係就盡量避免喺食完飯之後喺人哋面前搽啦，就係咁啦。好啦，重複一次今日嘅材料。一開始嘅時候呢，我用咗嘅面油紙就係 Fancl House 嘅面油紙啦。但係記住，如果真係唔係好油、好迫切想印就啲面油嘅話，其實就可以唔用嘅。跟住就用咗 spray 啦，噴濕成塊面，記得遠距離少少噴喎。如果唔係呢，就太濕㗎啦。噴完之後呢，用張 tissue 印翻乾啲 spray 啦，唔好有得塊面呢濕晒咁啦。跟住呢，就可以如果有啲地方呢想補翻妝，譬如啲眼線甩咗呢，就用棉花棒啦，點少少 lotion 呢抹走咗嗰啲甩咗嘅妝線，或者係呢啲位有啲甩皮啊乾嘅地方呢，都可以用呢個方法嘅。跟住就上翻 concealer 啦，即係眼嘅地方我哋抹甩咗啲粉呢，或者係鼻翼出咗油呢，我哋補翻 concealer 啦。然後呢，就上翻碎粉啦，咁喺我哋啱啱補完 concealer 嘅地方，由於仲濕啦，所以就用個細掃上就 OK 啦。咁 2A Cake 我多數日日都帶住，咁所以就唔需要另外帶多盒碎粉啦。如果你中意嘅話，都可以將盒碎粉呢入落個細盒度，淨係用嚟補妝嘅。咁最後就用翻大掃補妝啦。咁你嗰日搽開咩唇膏呢？就記住補翻個唇膏啦。好啦，今日嘅分享就嚟到呢度。如果你哋下次仲有啲乜嘢想知嘅話呢，都可以喺度留言問我㗎喎。拜拜。